一粒子彈改變咗未來美國以及全世界嘅政治走向。我講緊咧就係9月10日嘅 Charlie Kirk 刺殺案。歡迎嚟到不左不右。今日我哋就嘗試用一個正常人嘅角度嚟分析一下呢件事件。Charlie Kirk 係美國保守派嘅旗幟之一，特別咧喺年輕一代咧有住巨大嘅影響力。佢喺18歲高中畢業之後咧冇上大學。而係喺2012年咧，就創建咗美國轉接點呢一個組織，致力於喺年輕一代咧就推廣保守派嘅價值觀嘅。咁咧佢嘅標誌性活動咧就係公開咧喺唔同嘅大學咧就設一個舞台，同自由派嘅學生咧就進行公開辯論，亦即係話咧佢到處喺度踢館嘅。與此同時咧，佢主持佢自己嘅 Charlie Kirk Show。因此咧喺社交媒體上面咧有住大量嘅擁躉，有住巨大嘅影響力㗎。與此同時咧，佢嘅言語風格咧係極其之猛烈嘅，同樣咧有住好多嘅爭議。咁 Charlie Kirk 咧喺9月10日下午咧就到咗猶他州嘅猶他谷大學咧，就參加佢自己創建嘅呢個美國轉折點嘅活動啦。咁咧佢喺度回答緊觀眾提出嘅問題嘅時候咧。當時嘅槍手咧離佢大概180米，用步槍咧就打中咗佢嘅頸部，咁佢就失血過多，不治身亡，終年31歲。9月11號晚上咧，槍手 Tyler Robinson 咧俾佢嘅家庭成員告發，咁啊就此落網嘅。喺我開始做呢一期節目嘅時候咧，我諗咗好耐咧，就應該係點樣切入，因為咧可以講嘅嘢咧實在係太多啦。究竟咧係講佢呢個美國轉接點嘅活動帶嚟咗乜嘢影響咧？定係話佢講嘅呢啲保守派嘅價值觀咧，有邊啲可取同埋唔可取嘅地方咧？定係話佢喺舞台辯論上嘅時候咧，有邊啲係詭辯，有邊啲係真正可取嘅辯論技巧咧？定係講話呢個兇手咧點解會變得更加極端咧？但係最後咧，我覺得咧最合適嘅角度咧，同之前Luigi Mangione 嘅案件一樣，就係翻到兩個最基本嘅問題上面。首先，究竟 Charlie Kirk 抵唔抵死咧？我可以非常之肯定100%咁講，佢絕對係唔抵死嘅。如果你覺得佢係抵死嘅話咧，咁你就係一個仆街。佢冇擔任過任何嘅公職，亦都冇做過咧任何對他人不利嘅行動。佢只係用咗佢自己一把口啫。喺任何一個正常嘅國家咧，佢嘅行為咧都冇可能係會係任何類型嘅犯罪，亦都唔會有任何道德上嘅負擔。所以咧，冇人有權力咧去剝奪佢嘅生命。咁你可能會問，究竟有冇人咧係真係抵死咧？有，好似希特拉，好似斯大林、東條英機，仲有其他冇咁出名嘅，例如講話紅色高棉嘅領導者波爾布特。呢啲人咧就製造咗大量無恥嘅大屠殺。咁咧，我認為咧呢啲人如果當時咧係俾刺殺咧係可以理解嘅。同樣可以理解嘅咧就係話，如果兩國係喺戰爭階段，咁咧刺殺敵國嘅高層人物咧，亦都可以理解嘅。但係除咗喺呢兩種情況之下咧，任何未經過公平嘅審判咧就剝奪生命嘅行為咧，都係一個罪惡嘅行為。咁呢一樣咧係進行我哋下面討論嘅大前提。所以第二個問題就係，如果你同佢意見唔同嘅話咧，咁你對佢嘅死咧究竟係應該抱有咩態度咧？咁喺之前 Luigi Mangione 嗰一集入邊咧，我講過話，任何人咧都有言論自由，呢度都係一樣，你完全咧有自己嘅權力咧嚟表達你對佢死嘅態度，甚至咧你話佢好開心咁死咗，都係你嘅權力。但係同樣嘅係，我非常之反對同埋非常之譴責你咁樣諗嘅。首先，作為一個正常人，對於一個死於非命嘅人咧，應該係保有同情嘅，特別咧係對佢嘅屋企人。更加咧係應該為佢哋感到難過同埋悲傷啦。咁但係呢度咧就會出現第一個反對嘅聲音啦，而且呢個聲音咧就係廣為流傳嘅。I can't stand the word empathy. Actually, I think empathy is a made-up New Age term that does a lot of damage. 所以佢既然冇辦法忍受 empathy 呢個詞，咁點解我要同情佢咧？冇錯，佢確實講過呢一句説話，但係請大家睇一睇全部嘅影片。So let's just a little very short clip. Bill Clinton in the 1990s, it was all about empathy and sympathy. I can't stand the word empathy. Actually, I think empathy is a made-up New Age term that
it does a lot of damage, but it is very effective when it comes to politics. Sympathy I prefer more than empathy. That's a separate topic for a different time. 咁作為一名 YouTuber 咧，我絕大部分嘅節目咧都係錄播，而且咧係經過剪輯先會放出街嘅。點解咧？除咗咧我希望做到不左不右，要對我講嘅言論負責之外咧，亦都係希望咧我講嘅呢啲説話咧就唔會咁容易俾人曲解，或者咧係直接咧就係 taking out of context 嘅。但係好明顯啦 ，Charlie Kirk 咧基本上佢所有節目咧都係直播。所以咧，佢講嘅説話咧就非常之容易咧，就俾人攞出嚟大做文章嘅。咁啊呢一度啊，好明顯咧就係 Charlie Kirk 嘅呢句説話咧，就冇放喺呢個 context 入邊嘅。同時咧，佢嘅風格咧，亦都好容易寫出一啲好有攻擊性嘅言論嘅。咁譬如講話下面呢句説話咧，我喺好多社交媒體上面亦都有睇到嘅。所以好多人就話：你既然話 gun save life， 咁你自己死咗，咁啊有冇好講咧？但係佢嘅傳聞咧係咁樣講嘅，所以咧呢兩個例子咧就可以證明，至少咧佢一部分嘅言論咧就已經俾曲解咗啦。但係我呢度咧並唔係話咧 Kirk 咧冇講過錯誤嘅説話，佢之前咧有講過呢一個言論，亦都有講過呢一個言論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完全企喺一個希望美國快啲滅亡嘅角度嚟講咧，你話佢抵死咧，完全係可以理解嘅。咁咧，同時咧喺槍支問題上面咧，佢亦都係真真正正咁講過呢一句説話。We should have an honest and clear reductionist view of gun violence, but we should not have a utopian one. You will never live in a society when you have an armed citizenry and you won't have a single gun death. That is nonsense. It's drivel. But I think it's worth it. I think it's worth to have a cost of, unfortunately, some gun deaths every single year, so that we can have the Second Amendment to protect our other God-given rights. That is a prudent deal. It is rational. 雖然話咧呢個亦都係佢一段好長嘅回答入邊咧，只係截取咗一小段，但係咧佢確實咧就表明咗自己嘅立場。所以咧網絡上面咧亦都有另外一個廣為流傳嘅講法啦。咁咧就係話，既然佢認為咧一啲槍擊案咧係維護憲法第二修正案而必須嘅代價。咁佢俾槍殺咗啦，咁自然就係求仁得仁啦。為咗自己嘅理想而死，咁唔係好好咩？咁呢一種講法咧，一聽上去咧確實有幾分道理。但係你只要再諗一諗咧，你就會明白呢個咧就係邏輯上面咧就玩咗一個遊戲嘅。第一喺呢個問題上面咧 ，Kirk 嘅理想咧係維護第二修正案嘅，但係咧為咗維護第二修正案咧，唔代表咧佢要為呢個第二修正案而獻身嘅。佢唔係士兵，唔使為咗保衛國家而死，而且咧佢亦都冇講過自己係幾偉大，要通過自己生命咧嚟講明呢個道理。所以咧，如果你用呢一種俾佢戴高帽嘅方法咧，但係實質上咧就係各種貶低佢嘅講法咧，呢個講法咧本身咧就係非常之搞笑嘅。第二 ，Kirk 嘅呢句説話咧係表示咧佢對擁槍權嘅睇法。並非咧係煽動緊槍擊案，而且佢亦都冇支持槍擊案嘅。咁換一個角度嚟講，如果一個人話為咗美國咧有充足嘅勞動力，為咗美國嘅物價咧係保持低位咧，一啲非法移民嘅犯罪咧係不可避免嘅。咁如果佢講咗咁樣嘅説話，然後咧就俾一個非法移民咧就殺害咗，佢亦都係死得其所咩？你當然就唔會咁樣諗啦。所以Charlie Kirk 嘅講話咧係言論自由嘅範疇。如果咧你唔同意咧佢嘅呢個擁槍權嘅睇法咧，佢會非常之支持咧你去上台同佢辯論。咁包括我自己，因為咧我認為咧槍同其他武器係唔一樣嘅，所以咧我並唔認為咧要有絕對嘅擁槍權，應該要加以限制嘅。但係重點唔喺呢度，重點嘅就係話咧，如果你有唔同嘅睇法咧，都可以提出嚟，咁雙方咧可以進行文明嘅溝通嘅。你可以唔同意佢，你可以講佢嘅説話咧係詭辯，你可以去台上同佢辯論，喺台下批判佢嘅觀點，甚至咧用你自己嘅平台嚟發聲。但係你唔應該因為唔同意咧對擁槍權或者係對其他問題嘅睇法咧，而為咗佢嘅死咧而開心嘅，更加咧就唔應該去殺害佢。呢次槍擊案咧最令我難過嘅，除咗係 Charlie Kirk 呢個人嘅死之外咧，咁我更加痛心嘅就係咧，好有可能咧唔會再有另一個 Charlie Kirk 咧
會願意咧向對方咧進行心平氣和嘅辯論嘅。而家真係非常之難想像咧，無論你係左派右派咧，喺呢件事發生之後咧，仲會咁樣去做。我哋呢個社會咧，而家已經係如此嘅極化。Charlie Kirk 嘅死咧，只會令更多嘅右派咧係更加之憤怒，而且咧會令更多嘅左派咧就覺得佢抵死嘅。咁而呢兩邊咧，亦都有可能咧就徹底放棄咧從對方對話嘅諗法，而係會追求暴力嘅。所以我想講嘅就係咧 ，Charlie Kirk 嘅言論咧有非常之多爭議，我亦都非常之唔同意佢好多觀點。但係咧，一個社會咧有佢咁樣嘅人咧係非常之可貴嘅。所以我希望，亦都係盡我少少嘅能力咧，跳出左右派嘅思維咧，去盡量公正咁樣看待政治嘅事件同埋政治嘅人物嘅。如果你覺得我講得有道理嘅話咧，就請記得訂閱、點讚、留言同埋分享啦。今日嘅節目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多謝，下次再會。